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 Bilibala Devotion。咁上次呢就講到呢個希伯來書12章啦，就提到呢個西乃山嗰個嘅雷轟啊、閃電，同埋呢個新耶路撒冷喺天上面降臨嘅聖城嗰個嘅唔同。咁樣呢，就話到呢，我哋既然有呢個新耶路撒冷嘅時候呢，就唔係見到恩典喎，而係更加恐懼戰驚，更加需要謹慎。咁或者呢，你比較難呢嚟到去 imagine 或者去 pictureize 到究竟，喂，咁明明嗰樣嘢係好似錫安山喎，好似唔係嚇你嘅喎，咁點會反而更加驚嘅呢？咁或者我嘗試咧去形容一下咧，令到大家咧可以容易少少pictureize 到點解你會驚，點解咧你會更加嚟到去警醒啊嚇。咁 imagine 咧，你而家試下眯埋眼，你見到咧，你慢慢見到呢個新耶路撒冷城喺你眼前，好多喺來自世界各地、各方各族嘅人魚貫而入呢個聖城，嘗試呢就係要朝見我哋呢個萬軍之耶和華同埋佢嘅獨生子耶穌基督。咁我哋呢，懷住一個緊張興奮嘅心情，見到呢個耶路撒冷充滿住光彩咁樣，跟住慢慢行入去嘅時候，哇！嗰啲雕梁畫棟啊，或者係寶石啊，做嘅城牆啊，然之後呢，你去到神嘅面前嗰個嘅廣場，咁嗰度呢，有無數嘅天軍天使似乎呢，喺嗰個廣場裏邊呢，大到一個望不完嘅一個世界。但係咧，出奇地嚟到去安靜，每個人呢，天使天軍呢，只不過係喺度等候緊呢，所有嘅敬拜者呢，嚟到入場嚟到去參拜呢個永生神嘅君王。跟住呢，你慢慢入去嘅時候呢，你所聽到嘅居然呢係鴉雀無聲，個個人呢都係心情嚟到去肅穆，只聽到呢，呢個一個迎接神嗰個鼓呢，不停嚟到砰砰砰咁樣響起，而你嘅心情呢，你嘅心跳呢，就隨住呢個鼓呢嚟到卜卜卜卜咁樣跳啦。咁遠遠呢，見到呢前面呢，就係呢個白色嘅寶座啊。咁當中呢，嗰個光輝光到一個地步呢，係你唔夠膽嚟到去仰望嘅，你只係呢俯首低頭繼續嚟到去隨住前面嗰個人呢嘅腳步呢嚟到行啊。咁樣似乎呢，無數嘅目光呢都係嚟到去盯住你。嗰陣時呢，你好害怕呢，你條腰唔能夠挺得夠直啊，或者你唔小心打咗個乞嗤出洋相。咁樣慢慢好唔容易呢，去到前面少少嘅位置啊，你赫然發現白色寶座隔離呢有耶穌啊，佢正在呢，似乎就好似望住你咁樣，咁你就好驚啊！咦，哇！永生神嘅兒子望住我，點算呢？我係咪即係個頭上面有啲咩唔夠靚呢？所以我個頭係咪唔夠正呢？着個禮服係咪唔夠挺呢？跟住然之後呢，你突然間見到耶穌基督呢，即係嗰個坐喺白色寶座嘅右邊嗰個耶穌，咁樣突然間佢對住你笑一笑，點頭表示一個嘉許，好似認同咁樣。突然間你嗰一刻呢，你就再忍唔住啦，你就俯伏跪拜喺神面前，你覺得你自己嘅不配，然之後就話：主啊，離開我啦，我係個罪人啊！咁我唔知啊嚇，咁我自己嗰個表達能力未必係最好啦，咁但係都希望你嚟到去體會到即係當中你去到神嘅聖城當中嗰種嘅榮耀，嗰種嘅莊嚴，又或者嗰種千萬天軍天使同埋所有萬千嘅敬拜者嗰個嘅壯觀情況，亦都睇到神嗰種不露自威，但係同一時間滿有恩慈嘅時候，嗰種震撼性有幾大啊！
嚇。咁如果你都 pictureize 唔到呢，你可以想像呢，當年荊軻刺秦王啦，咁佢有個僆咧跟住佢，嗰個叫秦舞陽啊。咁樣呢，佢呢就係圖窮匕現嗰陣時，佢知道要佢唔係去朝見秦始皇啊嘛，佢係去懟秦始皇懟冧佢噶嘛，諗住，咁所以佢好驚啊，跟住爭啲瀨尿咁樣，跟住然之後呢，秦始皇問咗秦舞陽一句，佢就話：喂，你做乜咁驚？滴晒汗咁樣，搞錯你？你係咪有啲咩心有事啊？咁樣，跟住然之後荊軻聰明啊，因為荊軻見慣大場面，佢就話：哦，見到秦始皇你咁莊嚴，見到你軍隊咁威，所以呢，佢驚啊！嚇，咁正常喎，其實佢真係驚喎嚇，咁所以其實當你出席一個好重要嘅場合，你去見一啲好重要嘅人嘅時候，你都好驚嚟到去有啲咩情況，即係譬如我成日覺得嗰啲台上嗰啲詩班，即係如果佢要打乞嗤啊、打喊路啊、或者有啲人搞鼻哥，你又驚俾人以為你撩鼻屎啊啲咁嘅嘢啦，咁你會好誠惶誠恐、恐懼戰驚咁啊，又或者嗰啲人大嗰啲咁樣喺度俾人發現佢打喊路啊、睇 YouTube 啊、九品芝麻官啊嗰啲咁好鬼樣衰啊咁樣，即係咁樣希望你可以因為咁樣嚟 pictureize 到嗰種恐懼戰驚啦嚇。咁另外一樣嘢呢，其實值得去思想嘅就係、其實呢西乃山呢，雖然睇加泰書可能俾到一個解釋就係、哇嗰度呢就係律法主義啦，咁樣呢就好驚嘅咁樣。實際上呢，我喺呢個Bible About Money 嗰個 talk 啦，聖經嘅金融世界嗰度，咁亦都講到，即係當你聽到一啲天氣上嘅變化，其實呢係同農耕社會有關。咁所以雷轟閃電嗰啲呢，其實係你可以解讀為神出場當時候嗰種風俗，佢覺得神出場就應該係咁噶啦。咁另一樣嘢呢，其實係因為呢，佢係一個降雨嘅神，降雨嘅意思即係話佢可以令到呢個世界風調雨順，下年又有 bonus 派啦嚇，景氣啦嚇，又有出農產啦、豐收啦，係講緊呢樣嘢。咁所以呢，嗰個敬畏呢，係 on top of 敬畏呢，其實係講緊個賜福㗎。所以其實西乃山或者錫安山其實兩幅圖畫係 exactly 一樣，冇衝突㗎。只不過神出場個方式唔同咗，而且神出場嘅時候多咗耶穌基督喺當中，而且你見到嘅唔單止係一個震動地嘅圖畫，正如用希伯來書講過，而係耶路撒冷天上嘅耶路撒冷降臨啊！神與我哋每一個人同在嗰一幅圖畫。咁如果你以色列人當年驚地嘅時候，佢識得去敬畏神嘅時候，咁假如我哋見嘅係天嘅神嘅時候，咁係咪應該更加存住敬畏、謹慎、尊貴嘅心嚟到去朝見我哋嘅神呢？咁樣，咁係講緊呢幅圖畫啦嚇。咁希望大家咁樣嚟講呢，就會明少少啦嚇。咁順帶一提啦，咁而家呢就用咗另一個，咁可能係簡體字，大家未必睇得慣啦嚇。咁但係對於我自己 prepare 主日學啊各方面，咁我覺得呢個會好少少，因為雖然簡體字啊，咁我又冇乜所謂嚇。咁但係呢，就copy and paste 嗰度，佢唔會係一格格嗰啲 table 咁樣。咁比較好copy 啊嚇。咁同埋呢，佢嗰個經文喺正嗰我個 web page 個中間啊，咁嗰個就係側邊，咁變咗我錄影嘅時候呢，就唔使喺度搬來搬去，咁我覺得舒服啲咁樣。咁如果你覺得睇唔慣咁樣就或者你唔中意，有啲人覺得嗰啲係殘體字咁啊，真係咁啊，求主幫助你赦免我啦嚇。咁 OK。咁13章啊，咁我都覺得應該講唔完嘅嚇。咁樣係咪講唔完啊？嚇，是但啦嚇。咁樣OK。咁樣呢，而家呢，我哋去到第10節啦。咁樣呢度呢，又突然間呢，又講翻呢個獻祭啊各方面嘅嘢。咁佢呢度講到，即係之前我哋話咩專心去服侍神啊，唔好搞其他嘢啊，要小心一啲生活上邊嘅一啲細節嘅問題咁樣。跟住然之後呢，去第10節佢就話有一個壇呢，佢又講緊獻祭咯喎。上面呢個祭物呢，係供獻嘅人唔可以同食嘅嚇。咁樣呢，
就原來畜生嘅血呢，就要帶去營外燒咗咁樣，咁所以呢，耶穌呢，就要用自己嘅血呢，叫百姓成聖，就也要到城外嚟到去受苦咁樣。咁然之後呢，我哋呢，亦都要去到營外就了他去忍受他的凌辱咁樣。咁我哋呢，本冇常存嘅城，咁就係尋求將來嘅城咁樣。咁佢講緊啲乜嘢嘢呢？咁樣。咁首先呢度呢，係要知道呢，呢個係舊約啦嚇。咁舊約呢，如果睇呢個第4個仔啦，屬罪仔啦，咁佢屬顯祭同屬罪祭嘅有。咁屬罪祭呢，咁就係嗰個過程呢，個獻祭情況呢，就係佢將嗰個畜生呢，就係燒喺祭壇啦。咁如果啲血呢，就彈喺嗰個香壇嗰度啦，同埋彈喺嗰個會幕嗰個布嗰度啦嚇。跟住然之後呢，個幔子係幔子嚇咁樣，跟住然之後呢，嗰個皮呢，同埋嗰啲屍體呢，就要抌去營外嗰度呢，嚟到去燒嘅。咁呢個就係講緊嗰個祭啦。咁假如呢係屬顯祭嘅話呢，咁佢就唔係咁嘅，佢就係淨係嗰個胸啊，同埋嗰個腿啊嗰啲呢，就會嗰個祭司食咗嘅。咁其他呢，嗰啲肉啊嗰啲就劈咗佢啦。咁然之後呢，佢嗰啲咩內臟啊，有啲其中幾個 portion 呢，腰啊嗰啲呢，咁就會燒咁樣啦。咁所以呢，佢嗰個方式有少少唔同咁樣啦。咁其實呢，希伯來書個作者呢，就因為一直以嚟呢，第5章到第10章呢，佢都係講到一啲獻祭啦。咁似乎呢，就有啲人呢就會覺得呢個贖罪啊，咁啊耶穌啦嚇，一次獻上就永遠得救啦咁樣啊。咁同埋佢完全屬服啊嘛咁樣。咁但係呢，希伯來書個作者，我相信去到尾嘅時候呢，佢唔想我哋啲讀者呢有誤會啊，以為呢獻祭呢只不過係同耶穌有關嘅啫嚇。咁其實呢係同所有人都有關嘅，就係點解我哋需要 follow 神，同埋我哋點解可以 follow 到神呢？即係假如耶穌係贖罪祭嘅時候，我哋冇可能獻上做贖罪祭噶嘛嚇。咁我哋有罪啦，我哋唔係完全服從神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咪唔使 follow 咯嚇。咁所有嘢都係神做晒啦嚇。咁好多時候我哋信耶穌都係咁噶嘛。我哋覺得神赦免咗我咪繼續犯罪咯嚇。或者乖少少嘅都會覺得唉，我唔得嘅，我渣嘅咁樣。即係你見到嗰啲弟兄姊妹永遠都係好謙卑噶嘛。咁佢做到嘅時候，佢永遠都唔認噶嘛嚇，永遠都唔會走出嚟講見證噶嘛嚇。佢如果做到嘅話，佢永遠都係話自己事工咁樣噶嘛。咁因為即係認叻好似好衰噶嘛，但係實際上聖經唔係個喎。你受苦，你為主受苦，你咪認咯嚇。即係你付出咗，你咪認咯。好似尼希米咁樣，佢成日求主紀念佢噶嘛嚇。即係如果比起而家嚟講，我哋就話佢串嘅啦嚇。咁即係原來呢，有啲祭牲呢係要獻喺營外嘅。於是希伯來作者話：我哋都要獻同樣嘅祭啊，就好似啲祭牲咁樣獻喺營外嚟到去忍受佢嘅凌辱啊。咦，原來呢，佢係用咗嗱，我哋記唔記得呢？12章嘅開頭呢，佢係講緊忍受嗰個苦難、忍受凌辱噶嘛。佢呢度呢，又講翻忍受凌辱啦，咁就夾住咗中間嗰啲嘅勸勉啦。OK。跟住，然之後呢，嗰句經文呢，就係講到話咩呢？我哋要頌讚為祭咧，獻俾神啊！就係啦，承認主名之人嘴唇所結嘅果子啊！有趣啦！咁我哋好中意用呢段經文，有歌仔唱嘅。咁其實呢，如果你齋讀呢段經文呢，其實係被 mislead 咗嘅。因為點解我哋可以生出頌讚啊？佢講緊我哋係獻緊出去營外死緊嗰陣時，然之後以頌讚為祭，有冇搞錯？真係即係你基本上呢，佢係講緊呢，你嗰個態度呢，唔單止你呢嚟到去受苦嘅時候呢，
你唔應該好似死魚咁樣啊，好啦咁樣，而係呢，你應該一住喺度獻祭嘅時候呢，一住受苦嘅時候呢，一住跟從緊主去釘十字架嘅時候呢，你應該好喜樂咁樣呢，以頌讚為着祭，承認主名啊嚇。聖經裏面呢講承認主名呢，就唔係單單係得救見證啊，舉下手啊咁簡單嘅，承認主名要死啊！即係咧，你分分鐘俾人揼，至少咧你買賣都有少少問題啊！跟住然之後咧，佢嘅提醒呢，仲有第三個祭喎，除咗呢個獻去形外嘅祭、嘴唇讚美嘅祭，仲有呢就係呢捐輸行善嘅祭喎嚇，即係呢，你呢自己都冇乜噶啦，將僅有嘅有餘嘅即係你自己有一份，然之後呢就分咗其餘嗰啲呢，就俾身邊嘅人咯，即係呢個係捐輸嘅祭，哇攞命啊真係咁樣，即係呢。即係其實呢個經文呢，其實好大挑戰同埋好大提醒啊！咁樣即係我唔知你做唔做得到，我自己都會覺得哇搞錯！咁究竟佢 apply 喺邊度呢？就係你自己喺度諗啦嚇，即係最好就係唔好 apply 到啦，係咪？咁最後呢，佢就講到啦，第17節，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勸勉啊，其實好 obvious，唔使點解釋呢，都講到出嚟嘅。咁呢個即係佢都係強調翻，即係你要時刻喜樂啦，憂愁就無益啦，咁即係好簡單啦。你聽嗰啲帶領嗰啲人話啦嚇，咁然之後佢有啲問候啊，佢會為你祈禱啊，各方面嗰啲嘢。咁跟住就kind of 完咗啦嚇。咁最後尾其實都有少少解釋到究竟嗰個希伯來書個作者個身份啊，即係佢係似乎就可能係從意大利嚟啦嚇。咁如果唔係，咁佢唔會話從意大利嚟嘅人問你哋安啦嚇。咁又或者係一個好 close to 意大利個信仰 community 嘅人嚟啦。咁佢又叫提摩太弟兄啦嚇。咁如果叫得提摩太弟兄嘅，咁會唔會係一個慣性稱呼，定還是係即應該就唔係保羅噶啦嚇？咁會係邊個呢？咁樣？咁有啲人話巴拿巴咁樣，咁都問水嘅。其實會唔會係巴拿巴都問水？因為即低幾倍啊嘛嚇。咁有啲人話係咪亞波羅呢？咁我都唔知啊嚇。我覺得都似嘅嚇，即係可以係亞波羅嘅。因為佢提到一啲舊約好深奧嘅嘢呢，佢其實係同埋佢唔係要踩低舊約而抬高新約，只不過係講緊耶穌嘅超越性，你要去順從佢嗰樣呢嚇。咁都似亞波羅嘅style 嘅。咁但係最啱嘅答案都係仍然就係唔清楚究竟係邊個啦嚇。咁但係即係希伯來書咁樣嚟到呢度，咁都差唔多完啦嚇。即係唔係其實都完啦嚇。咁樣我哋下次都會講到即係雅各書啦，我想講嚇。咁然之後雅各書完咗呢，咁既然今日都 pictureize 埋嗰個朝聖嗰樣嘢啦嚇，咁我哋好 obviously 最 descriptive 咁樣去形容朝聖就係啟示錄啦嚇。咁完咗呢個雅各書咁之後呢，咁我哋都會我都分享下我嗰個靈修按呢個啟示錄啦嚇。咁今次就即係第一次完成一本書嘅靈修，咁唔係上樣嘢都 touch 到啦。正如頭先咁樣13章我都飛大飛咗好多啦。咁最尾嗰幾節咁你一定明嘅，我都費事講咁多。咁我唔知你有冇啲咩 feedback 俾翻我啦。咁你可以留言去 comment 嗰度，或者你正常人都係即係沉默的大多數咁樣。咁即係可能要揾啲幫 Billy 出聲咁樣嚟到去講講咁樣。咁即係都紀念我啦嚇。咁希望我能夠分享到一啲令大家都明白認識更多嘅一啲嘢啦嚇。咁最後尾少少 take home 嘅嘢啦嚇。咁讀完希伯來書，可能你會覺得好深。咁其實我覺得希伯來書唔係深，而係有好多舊約嘅嘢，你本身唔陌生啊。咁所以呢，對於你嚟講，佢講咁多舊約嘅嘢呢，你就會唔明咯嚇。咁但係呢，
我覺得讀希伯來書，你如果想要去明多啲嘅話，咁你就讀多啲舊約，咁就自然明呢個希伯來書噶啦。咁你讀多幾次希伯來書呢，都未必明嘅嚇，因為你係要讀舊約嚇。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即係希伯來書其實最重點嗰樣嘢，仍然都係嗰句啦，唔係講緊舊約唔好嚇，甚至乎都唔係講緊耶穌基督超越舊約呢樣嘢，而係佢從耶穌基督超越舊約嘅時候講，我哋更加值得去跟從佢，我哋更加要醒定啲嚟到去跟從佢，係講緊呢樣嘢咯嚇。咁我哋無論係咩境況啦，我相信我哋冇即係雖然希伯來書嗰啲讀者唔係喺一個超級嚴重嘅逼迫當中，但係我覺得佢哋都嚴重過我哋嘅。咁喺我哋而家咁安舒嘅情況之下，我哋更加需要警醒咯。我哋咁幸福嘅時候，我哋更加需要。我唔係叫你哋去死，但係我哋都要時刻有一種follow 神個心腸咯嚇。咁點解我花咁多時間去講嗰11章呢？因為我覺得嗰個比較容易去俾我哋嚟到去 apply 到。咁我哋無論喺邊個光譜裏邊，咁求神幫助我哋竭力去每一日去，好似亞伯、好似以諾咁樣去尋求佢啊，好似即係我哋未必會係去到公民抗命啊，或者係好似亞伯拉罕咁放棄晒所有嘢。咁但係至少我哋做少少多啲嘢，咁嚟到去出到營外，犧牲多少少，譬如be generous 啲啦。咁今年係神教我呢樣嘢嘅，咁嘗試接待多啲唔同嘅人啊，嘗試聆聽多啲人啊，俾多啲時間身邊嘅人啊，爹哋媽咪又好，或者係親朋戚友都好，俾多啲時間，去有錢可以幫助到人嘅時候，我嘗試去幫助到人。呢啲少少嘅嘢，都嘗試去好似耶穌咁樣出到營外咁樣咯，即係係盤住一個時刻嚟到去犧牲ready to serve 嘅心態嚟到去過我哋嘅每一天啦。咁或者呢個係我今日或者係對於成個希伯來書嘅一少少嘅take home 咁樣啦。咁其實仲有好多嘅，咁我諗我嚟緊5年都唔會話即係我想講晒成本聖經先，再 go back to 希伯來書。咁到時咁我又成熟多5年嘅時候，咁可能有一個更 deep 或者另一啲唔同嘅分享都未定。咁係咯，繼續為我祈禱啦。咁唔係講得一定好，咁而家都係一個 practice 啦。咁如果我將來要 ready to serve for God 係比較長少少嘅分享，係祈禱啊或者講道啊嗰啲，咁呢個都係一個 good 嘅 practice 嚟嘅。咁 again 咁呢個未必一個真正嘅靈修分享啦。咁摩啊別穿解經嚇，咁唔係個個人中意嘅嚇，咁但係呢個係Billy 啦嚇。好係咁。